大家好，歡迎返嚟我嘅 channel， 我係阿欣。繼上集帶咗大家去韓國唔同嘅地方玩，今集呢，我就會帶大家去食韓國出名嘅麵包同埋 pizza。首先第一站我哋嚟到呢間 ASAP Pizza， 雲大9號出口行10分鐘左右就到噶啦。上到2樓就會見到正門噶啦。我哋之所以想食呢間 pizza 呢，係因為我哋睇 Zero Base One 嘅綜藝節目，佢哋個經理人食緊一間疑似係呢間嘅 pizza 呢，係真係食得好似好滋味啊！跟住連利特原來都推薦過呢間 pizza 嘅，仲要喺 Google 上面係有4.9分嘅高分噶。一入到嚟見到呢，佢係行一個復古嘅美式風格，同埋佢哋凍喺度嘅外賣盒同節目上面嗰個外賣盒嘅字係一樣嘅，所以我哋更加 confirm 呢，一定係呢一間 pizza 啦。可以睇到呢，成間鋪頭嘅台凳呢都係用咗麥當勞嘅嗰種紅色，就好似走緊一個美式餐廳嘅風格咁。嚟到一定要嗌佢嘅招牌 pizza ASAP Signature。咁我哋都嗌咗個 single size 嘅 ASAP Signature 嚟試下嘅，佢呢好特別，個 pizza 嚟到呢係一個橢圓形嘅 pizza， 係我哋第一次見喎。咁可以見到個 pizza 呢都好足料喎，用咗美國正宗進口嘅辣肉腸啦，佢哋 ASAP Pizza 特製嘅醬汁同埋一個薄脆嘅批底嘅。食之前呢，記得加埋呢個芝士粉就更好食啦。真係勁多醬汁啊！睇下真係勁多芝士，勁拉絲啊，同埋個批底好薄好脆，加埋啲醬汁真係超級濃郁。跟住我哋仲嗌咗個奶油芝士意粉嚟食嘅，呢個意粉都落咗勁多芝士去焗，都幾好食。不過相較 pizza 嚟講呢，就比較普通啲。pizza 嚟講呢，呢間鋪頭真係非常值得一試，推薦大家嚟啊！跟住我哋嚟到呢間韓國嘅人氣麵包鋪 Artist Bakery， 安國站1號出口右轉就到噶啦。好中意去門口呢個英倫風格嘅建築啊！門口嗰度會有個 cash table 嘅自助登記機，咁就會顯示而家有幾多個人等緊啦。咁你揀語言之後呢，佢會有個 QR code 彈出嚟俾你掃嘅。咁你用電郵登記完呢，佢就會收到封確認信，信入面會有個 link 呢，可以俾你睇到排隊排到邊嘅。呢間 Artist Bakery 呢，其實係另一間好出名嘅 London Bagel Museum 嘅姊妹店嚟嘅。一入到去先攞咗麵包夾同托盤呢，跟住再去揀麵包。一嚟就見到勁多種類嘅法包啊，真係咩味都有啊！同埋仲有佢哋招牌嘅鹽味麵包都有好多唔同口味啊，一定有你中意嘅一款啊！揀啱就可以夾自己中意嘅麵包噶啦，唔使擔心店員都會不斷補上啲新鮮出爐嘅麵包嘅。記得呢個人氣 No.1 嘅鮮牛奶奶油鹽麵包一定要試啊！真係好中意佢呢一種呢，一邊賣麵包，一邊喺啲麵包隔離呢，又喺度製作緊新鮮麵包過程嘅樣，可以俾你睇到，成個感覺係好治癒，同埋呢所有麵包你望落去都覺得好吸引，好想試啊！估唔到呢，佢呢個賣麵包鋪嘅鋪頭呢，都仲有鋪頭周邊嘅產品可以俾你買添，同埋你仲可以加購唔同嘅醬啊、蜜糖啊、cream cheese 嚟配啲麵包食嘅。俾錢嗰陣仲可以嗌埋咖啡或者其他嘢飲噶。估唔到我哋買得開心得滯，最後食麵包都買咗38,800 won啊，差唔多200蚊港紙。最後我哋嗌咗伯爵茶牛奶鹽麵包、芝士蜂蜜鹽麵包同埋鮮牛奶奶油鹽麵包，3款唔同口味嘅包嘅。跟住仲有呢個楓糖合桃 cream cheese 醬，
呢個白雀茶鹽麵包呢，外層包住咗一陣白雀茶味嘅白朱古力，然之後入面呢都有啲白雀茶醬嘅餡喺入面嘅。咁不過稍為呢嫌佢個包底呢比較乾咗啲。呢個鮮奶油鹽麵包真係有好濃厚綿密嘅奶油餡喺入面，佢個口感勁清爽，甜得嚟唔會好漏，真係超級正啊！超好味。最後呢個芝士蜜糖麵包都唔錯嘅，有好濃嘅芝士鹹香喺入面。如果你嫌啲麵包個味太單調，都可以點埋呢一個醬，真係會好食好多嘅。3款麵包入面，我最推薦呢個鮮牛奶奶油鹽麵包。佢除咗個奶油真係整得好好食之外呢，個麵包嘅包底呢，佢都係好鬆軟。除咗包之外，我哋仲買咗呢一個黑松露蘑菇濃湯，又係超好飲。睇得出佢係落咗勁多料落去，飲到呢入面有勁多蘑菇碎同埋好濃郁嘅奶香味啊！跟住呢杯 Ice Latte 都唔錯嘅。整體嚟講，好推薦呢間 Artist Bakery， 如果有時間一定要嚟試啊！轉個頭，我哋就嚟到呢間2025年新開嘅 Hello Kitty Apple Cafe 啦。響明洞站6號出口，步行大概3分鐘就到噶啦。入到去呢，真係見到勁多 Hello Kitty 嘅周邊啊！就算你唔買咖啡呢，都可以照入去行佢嗰啲周邊商品嘅。咁另一邊廂就係佢哋嘅主題咖啡店啦。入面成間咖啡嘅裝飾都好靚，好適合打卡嘅。入到去真係覺得自己好似俾 Hello Kitty 包圍住咗，好似去咗佢屋企咁啊！我哋入到嚟都嗌咗杯 Hello Kitty 嘅蘋果果凍梳打啦，同埋一杯 Ice Americano 嘅。我覺得味道都唔錯，個咖啡呢就會偏濃少少，而個梳打呢就係好正路嘅梳打汽水。跟住上一層呢，都仲有好多 Hello Kitty 嘅周邊可以買噶。Hello Kitty 嘅 fans 一定唔好錯過，記得要嚟啊！最後推薦大家呢，一定要嚟買呢個自然島鹽麵包。佢呢喺宏大站3號出口行5分鐘就到噶啦。鋪頭淨係會賣一款麵包嘅啫，就係呢個自然島鹽味牛角包，淨係得1袋4個嘅袋裝可以買。響包裝上印咗佢哋對麵包嘅3大承諾，包括佢哋會用加拿大產最高等級嘅麵粉、法國品質認證嘅奶油同埋天然曬乾嘅法國鹽。一開始真係俾佢呢個簡約文青嘅木質調風格呢吸引咗過嚟，想買佢呢個麵包啊！佢呢成間鋪真係淨係擺咗佢哋呢個招牌麵包同埋呢一大鍋嘅天然鹽喺個店面嗰度，反而令你覺得佢係一種好有匠人精神嘅感覺啊！連佢呢一個包裝袋都係好簡約，好鍾意啊！好香咯，我會話呢個麵包呢，雖然望落去係平平無奇，但係食落去呢，佢個外層真係微微地脆，入面係勁鬆軟啊！可以睇得出呢，佢係落咗好多牛油，因為佢牛油香係好重嘅。雖然佢食落去唔係一個好驚豔嘅味道，係一個純粹好簡樸嘅味，但係又真係出乎意料地又幾好食喎。雖然以一個冇餡嘅普通麵包嚟講呢，佢嘅價錢其實都比較貴少少，但係我覺得真係值得一試，佢個味道真係唔錯。同埋最後呢，嗰日我係拎埋上飛機返到香港食呢，佢都依然仲係咁鬆軟啊！話咁快，今集嘅韓國麵包之旅就完結啦。咁下集呢，我會介紹2間我覺得好好食嘅韓國烤肉店俾大家嘅。如果大家想留意我最新嘅出片動向，就記得要喺下低 follow 我嘅 channel 啦。如果你都中意我呢條影片嘅話呢，就喺下面幫我撳個 like 同埋留個言啦。咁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